嚟到馬來西亞睇住你嘅作品，你開心啊？開心，開心，非常開心。因為我哋呢部戲係有關食物嘅，咁啊發現嚟到呢個城市呢，係充滿住無限嘅美食，咁啊同我哋嘅戲非常之匹配，所以好開心我哋可以今次帶呢個戲嚟呢度，係啊。有聽到嘅馬來西亞嘅 feedback 啊，或者我哋尋日個放映會就睇到好多觀眾話睇完套戲之後就好肚餓想食。呢個就係我哋得到嘅最大嘅獎賞同埋讚賞，係我哋最開心嘅，就係發覺睇完我哋部戲之後呢，佢哋就係好肚餓，然後個個去咗食宵夜。今次嚟到馬來西亞呢度有冇 inspire 你哋創造更多嘅美食？有嘅，但係而家累積緊，仲要再諗下先。但係吸收咗，我哋今日都去咗一啲唔同嘅地方。我哋今日有馬來西亞嘅朋友帶我哋去咗唐人街啊，又去咗我哋去咗有一個文創嘅地方，咁啊睇咗好多嘢，一個戲院改建書店，我覺得好得意嗰度。同埋我哋第一日喺度 meet up 嘅時候就即刻去咗夜市嗰度啦。咁我覺得最大嘅靈感咧就係因為佢所有唔同文化嘅嘢食都喺一條街嗰度啊。咁其實我哋嗰套戲就係講緊一啲好似 fusion 或者 omakase 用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呢一樣嘢就好 inspire 到我哋。其實原來成條街都係一個 fusion 嚟嘅喎。好，希望你哋 enjoy 今晚。好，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